手自主入裏邊，就係咁啦。跟住翻出嚟，好啦，就維持5秒嘅每一次。如果俾個直鏡你睇下，第二個運動啦嚇，朝下手指落去底。我其實我想本來咧，如果呢度咧可以有 QR code 俾你咧，就自己擺上去嘅，但係咁揾唔到已經。大家手腕啊！嗱，呢個就會似網球手有少少，係咪同網球手一樣咯？但係頭先第一個嘅運動咧，就係同媽媽手最有關聯，但係佢全部都有關聯嘅，因為呢啲都係拉到落去。同頭先一樣。睇大拇指啦，放喺台度嘅呢個。咁如果你冇咧，你冇所謂嘅，你可以頂住喺度先，跟住打橫放住，好似整到個虎口咧90度咁樣啊！可能大家而家冇嘢冇痛咧，就唔覺得有咩問題嘅。但係當你咧中咗招嘅時候，你會發覺擘都擘唔大嘅，向上。我哋手指公個尖端位置上15秒，可以用台都得，好似斬刀落去咁樣，跟住咧將手指放落嚟向下，即係用隻手幫手。有冇人分享過呢啲片俾你睇之前？係啊，因為大拇指筋膜炎其實係要需要呢啲嘅，我覺得。但係大家就好似我覺得有啲感覺係忽略咗。最簡單咧用條橡筋啦，因為手指用橡筋會好啲嘅，粗少少嘅橡筋啊，唔好整個好幼嗰隻啊，點解彈斷晒條橡筋啊？向上啊，呢個係。即係就加多條落去啦嚇。其實佢唔係叫橡筋帶嘅，嚴格嚟講係橡筋嚟嘅啫。佢又講橡筋帶，但係佢個字就啱嘅，我見到。其實呢個咧，連網球手都係一樣嘅，係啦。即係其實有啲動作係因為佢兩個好近嘅位置，對我嚟講其實就頭先嗰一樣咯。
都係咁樣上嚟嘅。其實我係將兩個重複咗少少嘅。因為我哋種呢一個咧，種得大拇指筋膜炎咧，手腕都要連埋咁解嘅啫。倒轉今次呢個。手拉力咧就同手腕有少少唔同嘅，真係啲手指自己本身嘅手拉力，你大家要開識分嘅，好簡單咧。可能而家大家好多年長嘅中心都會派一啲咁嘅嘢出嚟啦，啲好圓嘅波啦，壓落去嚇，網球又得，係啊。好誇張啊！呢個好咁咧，呢一個咧。